好啦，而家試下 comb 啦嚇。咁之前都係清過一次嘅 cookies 嘅，咁我又模擬過下咁樣求其開幾隻基金試下啦。先而家睇 ESG 呢隻，跟住又係睇 PDF 啦。拍緊片啊！PDF 好，跟住就出返去啦。呢個係第一隻基金。假設要睇另一隻基金啦。跟住打俾你。我而家喺位，你都可以打俾我。而家嘗試睇第三隻先。嗱，第三隻已經係撈唔到啦，又係。好啦，跟住咧又要清 cookies 啦。嘗試清咗啲 cookie 水啦，刪除資料，出返去，跟住又撈到啦。應該撈到啦，投資，但係又要出返去某一個頁嗰度睇返啦，十分之麻煩。咁通常咧，如果投資相連基金價格撈唔到嘅話咧，強積金都係會撈唔到噶啦。咁所以都好麻煩，今次。